Hello，大家好。咁嚟到6月1號開始嘅復盤啦。咁今日會講翻自己係星期一所做嘅操作啦。咁基本上自己當日就係有啲掛盤，但係掛唔入咁樣，跟住最後尾盤可能已經有啲心急啊，就做咗一下咁，最後 risk free 咁樣。咁呢個就係當日自己嘅操作啦。咁就得一 trade。但係都值得一講嘅，都值得一講。好，咁我哋事不宜遲啦，我哋直接開始。咁首先，喺開始嘅時候咧，你就會睇翻上星期啦，上星期市場大概嘅走勢係點樣？咁其實暫時睇落咧都幾清晰。首先就係最近期嘅我哋 drive on 嘅一段下跌嘅動能啦，呢度一段下跌嘅動能，然之後價格做咗一個橫行，做咗一個頂底嘅橫行啦。向下突破，回測咗兩腳再向下，但係佢再向下呢度呢，佢都冇延續到落去嘅，而係最後一段動能嘅拉升，一段動能嘅拉升呢，就拉升咗上嚟啦。用最近期啦、最清晰嘅波段去講啦，就係呢一段。當你見到呢一段嘅出現嘅時候呢，咁我哋就會諗佢嘅目標位喺邊度啊？佢嘅目標位好明顯呢，就會係頂部買跌嘅 liquidity 啦，就會係頂部嘅呢一啲位。咁所以最後價格喺星期五嘅時候咧，都向上衝，臨尾段向上衝，然後抽針落翻嚟。咁呢一個咧，我哋就要好好地思考，佢係真係一個假突破啊，一個反轉啦，即係佢係真係一個上升趨勢嘅開始啊，定係佢只係清 liquidity？我哋用4小時圖睇咧，其實會睇得更加清晰嘅。我哋會見到成件事就係比較上傾向，佢係想清走一啲上面嘅盤啦。因為我哋會見到一支好明顯嘅抽針啦，喺4小時圖向上打咗前面嘅位置針位啦，全部都清晒，然後抽針落翻嚟，一支十字星啊，好靚嘅，上面遇到阻力，然後抽針落嚟嘅嘢，你係會睇到嘅。咁睇到嘅時候啦，我哋用小時圖睇都係一樣係抽針，從來有冇一個突破巴出現呢？其實從來都沒有嘅。咁就呢度，如果佢呢一支啦，真係一個好清晰嘅向上突破嘅話，我哋就真係可以諗會唔會係一個2B 完成啊？佢喺呢啲中軸位都震盪吸貨，最後向上突破，去到向上突破嘅呢啲位，我哋再去思考會唔會有之後嘅嘢去攻啊？呢一個位啊？又或者再上翻去呢啲位啊，咁呢啲就嚟得更加合理啦，因為係市場話咗俾我哋聽有可能會發生嘅。但係呢個當下市場話俾我哋聽嘅，只係到阻力位置佢抽咗針，佢完成咗佢上升嘅任務，佢上升上進攻嘅位置，然後佢就開始有一啲回落啦。咁呢個回落會係回調啊，定抑或係繼續下跌，我哋未知嘅，咁就要睇下價格點樣去講。好，咁其實基本上呢，我哋可以睇到嘅呢，就係咁樣，咁跟住嘅就要睇即時我哋去睇自己做啲咩啦咁樣。但係有一點呢，其實基本上亞盤開始咗冇耐之後啊，雖然自己係大概9點零10點呢啲位先起身啦，但係當時你會見到嘅係佢已經唔係用緊最近嘅呢一啲位置去再彈上去啊，即係最 basic 嘅支持。上升回調支持位再延續向上嗰一種啦，即係趨勢型嘅上升啦。佢其實已經唔係做緊呢一樣嘢啦。當佢呢度抽針，佢冇辦法向上延續嘅時候，呢個位已經好窄啦。其實即係佢已經回調係過深嘅位置啦。佢基本上呢啲位冇辦法延續踩向上呢，而9點鐘一支清晰嘅下跌係出現咗嘅時候，我哋基本上都係向下去睇咗先㗎啦。咁當我哋向下睇，我哋會清晰見到嘅就係一堆 liquidity， 一堆買升嘅 liquidity 啦，係等住俾人打嘅，係等住俾人打。咁爭在嘅就係我哋有冇揾到適合嘅位置，我哋係可以去做切入市場呢一部分。咁之後自己係掛咗一 trade 嘅。咁其實用小時圖睇呢，我覺得係更加嘅明顯啦。嗱。當朝早呢一段你冇做，你會睇嘅就係1點鐘開始啦，你會睇佢做咗啲咩啦。其實呢一度已經係好足夠地説明咗呢件事呢，就係繼續去向下嘅。尤其是2點鐘嘅呢一支陰燭啊，停
向上，佢冇形成到一個逆停動啦，而係呢一個有啲突破巴嘅意味，一下完整嘅陰燭落咗嚟。咁所以嗰時咧，其實你已經可以，我自己啦已經係睇咗細嘅 time frame，去睇下究竟有冇嘢可以俾你切入啊，又或者呢啲嘢究竟啱唔啱去做。之後可以清晰見到嘅就係呢一度啦。我會覺得呢個位幾緊要、幾關鍵嘅，因為首先就係 timing 嘅問題啦。佢呢個係出現喺1:45向上啊，清咗一少少 internal 嘅 liquidity 啦，同埋到咗呢一啲嘅位置，到咗呢啲位啦。呢個位係咩啊？呢個係 FVG 嘅位嚟㗎嘛？呢嚿嘢，呢嚿嘢係一個 FVG 位嚟嘅，到咗，然後俾咗反應向下，跟住小時圖2點鐘，我哋知道係一支陰燭，一支幾明顯嘅陰燭。之後嘅上升有冇力啊？呢啲上升有冇力啊？呢啲絕對唔係嗰啲反轉形態啦。雖然佢好似洗咗，但係之後佢冇動能配合嘅喎，完全係。好啦，所以基本上我當時都係繼續想 sell 佢啦，想揾位 sell 佢啦。咁我哋會見到嘅最明顯嘅位，我哋唔好拉618先啦，成日都好似俾呢個618框住咗。我哋不如直觀地望下有邊啲位其實係真係會比較啱你去做跌咧咁樣。自己第一下會見到嘅就係呢一啲位置，我會望到呢啲位置，一啲收巴位啦，一啲收巴位啦，收巴停呢度停，最後回測嘅位置啦，然後落嚟咁樣，我會覺得呢啲位幾靚喎，呢啲位幾靚。咁當時咧自己就直接掛咗一 trade 㗎啦，希望7點嘅時候會打到嘅。當時就係拎呢啲收巴位，守就守翻個頂嘅啫，直接就向下睇到去我自己睇嘅下一關嘅支持位啦。自己就係咁樣做咗一 trade，咁就係你最後先至會拎呢一啲嘢做一個睇下有冇共鳴啦，純粹。咁你會見到都 OK，OTE 位 OK，呢個停動嘅位置啦。呢啲收巴位嘅位啦，類似你可以話埋佢係一嚿橫行嘅震盪嚟嘅，佢的確係，所以我覺得呢個位都幾靚。所以咁樣掛咗之後就一路等市場睇下會唔會 hit 啦。咁好可惜地，咁佢係爭啲咁樣，但係市場點行都啱嘅，佢冇俾到你，即係冇俾到你就冇俾到你㗎啦，咁就冇辦法。你經過自己分析去做咧，其實就已經 OK 㗎啦，唔會每一次都俾到你嘅。跟住我哋就繼續睇啦。呢啲位細 time frame 有冇得入？我覺得可以嘅，即係如果你睇分鐘圖嘅技術係好好啊嗰啲，但係我自己唔係啦，我就冇去再開細 time frame 咁樣去睇，同埋我就仍然係等緊呢個，我就諗緊7點鐘佢雖然係差唔多到位啦，冇 hit 到，但係之後嘅下跌都唔係好強，我就諗緊佢9點鐘啊。佢9點正呢啲位會唔會向上打多一下清咗7點鐘，然後再飛咧咁樣？我自己腦中有呢一啲劇本啦。咁當然第一關你點樣都係擺前底位先嘅。OK， 跟住之後 OK 事與願違啦，佢就真係直接向下飛咗一段，就直接到我本身睇嘅支持位，佢係到咗一格我覺得更加靚嘅支持位添。咁我哋開翻呢個就冇咗㗎啦，呢個就 cancel 咗啦。我哋開翻小時圖去睇啦。我自己畫呢格咧，係因為覺得自己買跌嘅話，我嘅第一個 TP 位，即係 TP 位我要比較保守，我就 set 咗呢一啲。但係我覺得呢個位咧係更加靚嘅，更加多共鳴嘅位置啦，同埋嚟得更加 firm 啊。所以呢個位咧到咗嘅時候咧，我都有繼續去留意佢嘅。咁之後最後我自己話尾盤做咗一 trade 啊嘛，咁做咗啲咩咧？我自己都覺得有少少魯莽嘅，但係 OK 就係咁啦。當時咧我自己就見到價格真係咁樣飛咗落嚟喎，最後仲飛咗一段咁樣嘅嘢，呢度最後飛咗一段咁樣嘅嘢，跟住雖然到咗支持位，但係我自己見到嘅呢度呢啲動能全部都冇乜力㗎喎，呢啲動能真係冇乜力喎。跟住我自己就諗，我想再掛多一波跌，睇下會唔會有最後一段嘅跌可以俾到我哋啦，咁樣順翻即時嘅走勢啦。跟住我就諗啦，最基本你會走去想買跌嘅位咧，一定係呢啲㗎啦，
即係大家都係睇呢啲㗎啦，就係都係618位啊，呢度停向上啊，一腳啊，會唔會使多一腳咧咁樣？自己都係睇呢啲嘅，咁所以咧我就覺得呢個好容易俾人打，好容易俾人打。我自己就拉多咗一段，我自己就用呢個發力位啊，回調嘅最後發力位，跟住停動落嚟嘅位置啦，同時都係呢個 FVG 嘅位置啊，我自己就拎咗呢個位，我就諗會唔會係一腳第二腳，就算佢唔係下跌，佢都可能拎一腳兩腳做一個橫行先啦，尤其是底部冇出現明顯嘅2B 嘅時候，我自己都係睇咗橫行先嘅，所以點解我就會掛咗呢一個 trade 啦，就想拎佢第二腳，同埋拎佢嘅下跌或者橫行去打咁樣。上面呢度都係一個跌嘅 OB 俾我啦，我自己會咁樣睇，咁所以就咁樣做咗啦。咁之後就入咗啦，但係入咗嘅時候咧，我就見到最後價格向上咁樣有力地升咗上嚟喎，咁我開始就會有啲懷疑啦。會唔會呢個已經係橫行嘅吸貨咧？橫行嘅吸貨，同時又喺我本身睇嘅支持位嗰度喎，一個我自己更加在意嘅支持位，出咗一個橫行嘅震盪啦，可能拎咗做中軸去吸貨，然後再向上升，再向上突破佢。所以當佢做咗呢度出咗一個 low 嘅時候咧，即係破咗前低啦，咁我就直接將佢推咗啦。但係我冇息嘅，因為我就要瞓覺啦，咁我就直接就咁樣擺咗啦，跟住之後就走去瞓覺，咁冇嚟到，跟住第二日就打咗 risk free 咁樣啦。好，咁呢個就係自己當日喺星期一嘅操作。好，thank you，多謝大家。